英國星期一朝早11點，小家寶玲陪你頂住個蚊地啊！早晨又嚟到英國嘅禮拜一朝早11點，小家寶玲啦，我係小官，我係管家，我係漢堡，我係阿玲。哇！呢期英國生活咧都真係苦不堪言啊，因為大家知道啦，通脹持續都係擺喺一個3點幾%嘅位啊，即係 Keir Starmer 咧一直都話要撳通脹，撳幾都撳唔到，跟住咧又要打仗，然之後咧而家啱啱選完舉啦，究竟嚟緊英國嘅前途係點樣咧？呢一場並唔係英國嘅戰爭啊嚇，佢係咁講嘅，係，同埋到我哋出街嘅嗰一日，佢可能已經落咗台啦，又真係嘅。希望有個好啲嘅人啦，唔好咁差咁樣啦。不過而家啲政府咁鬼窮，都係想盡辦法去攞我哋個袋啲錢噶啦，係咯，邊個上台都可能一樣。唉，所以你話人工高有咩好呢？人工高真係唔知有咩好啊，英國係咪先？即係你嗰個 tax tier 咧升咗去到最 top tier，稅高就係咯，貢獻都幾多噶喎。咁其實都真係啊，即係咧，我哋。即係其實諗翻轉頭，即係其實佢呢個咁嘅稅制呢，即係又咁講啦，即係譬如喺香港咁樣啦，其實因為佢嘅稅制令到其實個個人佢哋會努力去做嘢，因為佢哋會多勞多得 and then 多啲錢又入袋啊嘛。但係呢度其實根本就係懲罰緊你，如果你攞緊一份好高人工嘅工，其實即係解你嘅工作量其實係會好辛苦啦，但係你落袋嘅錢又唔係好多啦。鼓勵緊攞綜援嘅啫喎，因為咧點解我咁樣講呢？我哋以前識得有一個家庭啦，個媽媽係波蘭人嚟嘅，個爸爸就我估應該係英國人嚟嘅。佢哋屋企呢係已經有5個小朋友，哇， 5個家族嚟㗎喎。係啊，佢根本呢，佢要送翻學，簡直要揸校巴㗎啦。哦，因為佢而家又大咗肚啦。今日我哋哇，好變態，好有錢嘅咩？我哋就係一見到啦，就喺度諗點教同埋點養啊，好貴噶喎呢度。跟住我哋你話讀書唔使錢，你養讀書唔使錢，同埋喺呢度好似咧生小朋友，如果你成個屋企嘅收入唔過某個數，你可以攞錢㗎，有嗰啲咩牛奶金啊，跟住又有啲資助咁樣之類嘅。而家工黨咪就係搞呢樣嘢咯，佢要 scrap 咗呢個二孩 cap。咁啊，即係咧，你係咁生咧，都有機會拎到呢一個咁樣嘅 allowance 咯。係啊。哦，咁睇嚟，其實你越嚟越生，你就越變有錢人啦。咁好似係要咁樣喎，而家改咗個玩法喎。賺到錢咯，係咯，因為咧真係喺職場上面咧，有人特登係唔要咁多人工嘅，即係佢哋真係咩？係啊 cap 咗喺90同100都有㗎，即係好多人你見寧願唔加人工，寧願唔加人工。咁你佢會拗其他嘢啦，咁跟住亦都有啲人係唔中意升職嘅，就係因為喺100以下啦，其實你係袋落袋嘅錢多過100至125呢一個區間，咁但係你一升到100，你好難去到125，你都等2-3年，即係 which means 你有2-3年嘅時間咧，袋落錢嘅袋係少過現時你賺緊90或者100。咁所以個 context 你要講清楚啲，100係咩意思先 ？K 100千年薪100千一年年薪，係啦。咁所以咧，好多人係寧願唔加人工或者唔升職咯，永世 manager。咁係因為上到100之後，你就係每賺1蚊就同政府對分啦。And then 你嘅 child allowance 啊、marriage allowance 就冇得申請啦，冇㗎啦，係啦，冇。咁呢個稅就變相再高啲啦。咁佢真係好鼓勵你躺平。咁佢好鼓勵你生仔喎，呢個國家。鼓勵生仔都係呢度嘅生育率應該唔係啲榜尾嚟嘅喎，應該真係冇研究。不過呢，我哋住呢一區呢，附近啲人呢，即係附近啲家庭都真係有好多小朋友咯。係啊，都幾意想不到。即係出入都3個以上。係啊，2-3個咯，至少都係啊。所以其實佢哋係咪咁樣係
慳住錢嚟賺錢咧？佢哋呢一個咁樣嘅方法，但條數點樣計先？呢個慳錢攻略嚟嘅喎。你個係咯，慳錢工。攻略係咪咧？但條數你雖然攞allowance啫，照計啊嚇，佢哋應該用翻喺個小朋友身上嘅喎。小朋友唔係好使好多錢，佢哋食薯片嘅啫嘛，食風啦，一日食一包薯片。反正呢度咁大風，同埋買衫真係買一次就得咯喎，因為全部係輪淨係買俾最大嗰個啫嘛。係咯係咯係咯。嗰件衫跟住如果穿咗窿尾，揾塊剪條布咁樣聯翻去，或者兩件搭埋一齊就得咯。不過呢個 concept 同我哋香港人又真係幾唔一樣嘅，真嘅。即係以前會覺得我哋有能力先至生小朋友啦，或者真係諗清諗楚先生。呢度係真係生就生噶啦。仲有政府同埋呢度，其實呢度為咗慳錢，其實我諗普遍外國都係嘅，即係譬如為咗慳錢嘅話咧，啲人好唔介意用二手嘢嘅，你有冇發現？即係所以佢哋嘅二手市場咧係都幾 active 嘅，即係好似譬如以前喺香港咁樣，其實好少人中意用二手嘢噶嘛。即係譬如你諗，你以前細個你年年開學，你都係有新書、新書包、新筆盒咁樣，就係喺呢一度一定。都少啊！即係除非你真係嗰件衫唔啱着嘅就我估。我諗喺香港近，即係如果做最近，應該係咪 Carousell 嗰啲 app 出咗嚟之後咧，就開始多人即係會 resell 啲嘢啦。但係都唔係啲舊嘢咯，即係唔係啲好舊嘅嘢，都好 quality 㗎嗰啲都。反而咧喺英國同歐洲咧，即係好出名有個 app 咧叫做 Vinted 啊，有冇聽過？我有聽過。其實好多人咧喺嗰度去做買賣，即係賣走自己啲二手嘢啦，有冇試過二手嘢嚟用啦？梗有啦，我都成日用噶。即係你買定賣啊？我多數賣，我未買過嘢，我淨係買啫。我哋賣㗎，係啊，我哋都賣咗幾多嘢，而啲價都係 good 噶喎。所以咧，其實咧喺歐洲呢一間公司咧，但係啲人買啲咩啊？乜都有㗎。你而家噏啲嘢出嚟啊！我話俾你聽，冇得賣啊！衫有啲咩花盆啦，有花盆有屋企嘢水壺啊，有係啊，電水壺玩具啊，有玩具，我真係諗唔 B 到 B 會買喎。嘢貼紙燈啊，家私都有㗎。但佢係咪會會 refurbish 咗先至出翻嚟？即係唔係太舊㗎嘛？嘛depends 嘅，因為咧你去 post 呢件嘢二手㗎嘛，佢用過㗎嘛嘅時候咧，其實你個 condition 你可以揀嘅。即係咧，你可以揀佢究竟係99%新嘅冇 tag，定係新嘅有 tag。咁如果係用過嘅話咧，咁佢用過好似好新，定係用過已經好舊，或者用過爛嘅咁樣。咁你有得揀嘅。爛嘅都有人買。有㗎有㗎，咁都要睇係咩物件啦。有冇人講價嘅咧？有個還價㗎，有還價機制㗎。咁最後你可以 decline 同 accept 嘅。咁所以靠呢一個去賣翻一啲二手嘢出去，咁都係一個賺錢嘅方法。又係慳住錢賺錢嘅一個方法。所以嗱，我就係想講啦，呢間公司呢，而家嗱，我咪想講啲公司其實賺錢又好難，政府又冇乜錢，咁成日想喺我哋個袋度攞錢啦。所以咧，呢一啲公司呢就冒起啦。即係呢間公司，你知唔知啱啱嗰年嘅年報呢？佢係45% growth in revenue 喎，即係佢淨係啊，收到錢嘅，去邊一度收大家錢呢？佢抽佣噶嘛，佢中間抽佣噶，即係當係平台費。當平台費，其實你 list 上去呢，佢中間有個差價嘅，我估。咁所以佢中間就每一單都會收錢咯。但係只要你個量夠嘅話呢，佢個 revenue，佢而家係1 billion euro 嘅 business 嚟㗎啦，已經係。係啊。佢講呢啲二手嘅網或者賣二手嘢呢，其實我哋都有用到嘅。咁啊，唔知大家會唔會接受到啦？即係用你嘅電話，譬如 iPhone 咁先計啦。我其實喺 Back Market 嗰度買嘅。咁啊 ，Back Market 就係一啲唔係黑市喎，唔係黑市喎，唔係 black 喎，係 back 喎，即係後市喎。後市。佢係點樣咧？其實好似同漢堡講差唔多啦。譬如話你要一部 iPhone 15先算啦，咁都好新啦，係咪先？咁但係 iPhone 15咧，佢你揀嗰個 model，揀嗰個顏色，再揀埋嗰個擊數。譬如話可能1TB 或者即係少啲嘅，即係512 G 咁樣嗰啲啦，都有價錢分別。再有一個分別係咩咧？就係嗰個 condition，即係你可以揀係好似係 excellent，可以係 good，可以係 fair 咁樣咧。賺幾多錢咧？
我都爭幾多嘅喎。即係如果你話 excellent 咧，但佢其實佢有陣時咧話 best deal 咧就並唔係 excellent 或者 fair， 可能係 good condition 咧係 best deal 咁樣。咁佢就其實點樣嚟咧？就係有啲咪有好多街邊。即係唔係街邊嘅，即係 high street 咧 ，high street 咧可能有好多裝物，即係收翻嚟機。咁佢呢啲就叫做 trusted 嘅一啲商鋪，咁佢就擺翻去 back market 嗰度咧，就推出嚟嘅。咁其實最後出貨嘅咧都係 back market，即係可能佢一啲師傅係識得整機，或者佢可能會令到部機新翻，或者幫你去清潔，或者你要去全新嘅電咧，佢都可以幫你換翻嘅。咁其實個價錢爭幾多咧？即係如果你話新機900磅先計啦，可能咧你係可以用700磅左右咧，就會買到部即係新嘅機嘅同款咁樣咯。新機同款，機同款啊！介紹俾小官啦。除咗喺 Back Market 咧，我頭先講呢個 Fintech 嘅 app 咧，我啱啱就揾咗啦。如果 iPhone 17 Pro Max 啊嚇，一個 TB condition 佢寫住係 New with Tax 啊，即係全新嘅咁樣。最平而家有一部係賣緊189磅，係啊，咪搞錯咗？跟住有打一部咧錯咗係嘛？係263磅，真係好新喎！我而家望緊啲100幾磅喎，係啊，嗱你睇下，嗱你睇下喎。佢係連個 mon 嗰張紙都未搣㗎嚇，係。呢一部咧係咪就 scam 嚟㗎？有埋263，有埋盒，有埋叉電。其實嗱，點解咧？真係會有嘅，佢有好多啊嚇，仲有公司抽獎唔要，係啦，其實好多但係都冇理由抽獎咁平抽到放出係嚟喎。係啊，咁自己冇用過，唔知啊，真係有㗎， 100幾可以上去磅執翻部嚟賣啊，真係。少少驚啊！呢個你會唔會遇到騙子啊？提防騙子。但係呢個算唔算？即係呢？大家覺唔覺得呢啲算唔算慳錢大法先？都慳慳地㗎啦，我覺得你本身有需要買㗎嘛，有需要係咯買啊！你用咁平嘅價錢去買，其實都好慳錢。嗱，俾個例子你啊，我最近賣咗一張我小朋友用開嘅凳，咁佢就由出世已經用㗎咯喎，即係真係0歲嘅時候用啊，用到我最近先至賣出去，佢就唔需要用啦，唔需要用啦。咁嗰張凳咧，我哋買嘅時候咧，就應該係270幾磅啦，你當係260、270幾磅啦。我哇賣翻出去你張賣到凳平過個唔係貴過個 iPhone 喎。係啊，好貴㗎，嗰張凳真係好貴，因為佢個賣點咧，係純粹嗰部電話平啫，係嗱，佢個嘛？賣點咧，佢個賣點講下點解咁貴先？佢個賣點咧就係由0歲可以坐到10幾歲，咁佢係 adjustable，係啦 adjustable 嘅。咁 anyways，咁我咧就買你咗，細路長大得咁快，我就頂唔順啦，頂唔順，我用咗一半啫，用到6歲，咁咧我用咗真係用咗6年啦，我賣出去咧賣到100零磅嘅喎，唔到200磅，唔到200磅，係啊，你都要 keep 得佢新新淨淨啦，賣得好好㗎。咁我就其實用咗幾十磅，我就享用咗呢一張凳6年喎，好抵喎。係啊，同埋仲要我都要揾啲嘢價攞去買係。先得啦咁。所以你買嘢一定要買啲有 resale value 嘅，係啦唔好亂咁買啲好唔係咁我張好多人凳肯定係玩㗎，好多人玩啲好多人玩㗎，小朋友凳 LV 咁樣嘅係嘛？係咯，真係喎 LV 級別。你即刻諗下自己有咩可以賣出嚟，有啲咩睇下有咩拎個腎出嚟。多唔多人全玩㗎？身未用過，會俾個 tag 個有俾個 tag 落去個 new with tag。個腎有啲弱。但係我想問佢點樣收你賣出去嗰樣物件咧？咩啊？你寄俾佢啊嘛？係啦，我以前咧即係最初試呢個 app 嘅時候咧，我係賣啲好細件㗎啦，咁冇問題啦，自己包好啊，擺去啲 locker 度咁樣，咁佢有人收㗎啦咁。跟住咧，我就第一次賣一樣大嘅嘢嘅時候咧，嗰個係啲小朋友玩嗰啲水池嘅，咁我賣好大盒嘅，好大盒。咁跟住之後咧，嗰個運費都貴嘅喎。咁你當然個買家要肯付呢個運費啦。咁跟住之後咧，點樣咧？佢其實咧，DHL 啊嗰日好似係 DHL 會嚟收㗎。哦，我只要 print 個 label 貼咗上去呢盒嘢入邊上面，跟住 DHL 咧會定時定刻嚟收咯。大件嘅就嚟收，細件嘅咧就要我去寄。
所以其實係 DHL 拎咗你件嘢之後咧，就會寄去嗰個新嘅買家嗰度嘅。係啊，跟住之後佢真係即日收到添喎。咁所以其實冇上次嗰個係即日收到，係咯。即係實係即係個買家係冇辦法去 check 到嗰個貨品嘅 condition。嗰個人會 complain 同埋投訴嘅，如果佢唔滿意，咁嗰個錢就唔會過俾你噶啦。會咁樣㗎？即係佢要 accept 咗咁樣。係啦，先至完成個 deal 咁樣。咁如果係嘅，佢唔中意，咁佢又寄翻俾你，定係咁佢收咗件貨 and then at the same time 你又收唔到錢㗎？作為一個良好嘅賣家，我就未試過呢個經驗啦。好快就收錢，係信譽良好，信譽良好。即係睇下，即係 trust system 啦。即係如果你賣家真係嗰個 condition 係 A 嘅，咁你就即係 state 係 A 啦。如果係少少破損嘅，你咪講破損啦咁。同埋影相你影得好啲咯，即係影得清楚啲，爛嘅用直情廣角埋佢係爛㗎咁。係都有人要㗎呢度，因為嗰個二手文化都幾。因為佢 back market 啊要。所以漢堡你嘅慳錢招數就係變賣屋企啲唔需要嘅嘢，變賣家當，變賣家當。係啊，賺多啲錢。咁如果你要買嘢，你哋又有咩慳錢嘅大法呢？即係除咗去啲二手鋪頭買一啲二手嘢之外，買啲唔新嘅嘢咯。黃標真係好引人入勝，我覺得呢一樣嘢。我以前喺香港都冇，因為香港有冇啲咁樣嘅嘢嘅咧？冇啊，完全冇嘅咩？特價貨品係咯，都冇咁樣貼過yellow label。唔係嗰個特價籃嗰度抄噶嘛，係嘛？喺香港有冇一個特價價 section 咁樣？啊，香港不過而家多咗啲鋪頭咧，係專賣啲就嚟過期或者過咗期嘅嘢嘅。咁譬如10蚊本身係標嗰個價啦，如果你喺超市買，咁你喺個鋪嗰啲鋪頭度買咧，買啲過咗期或者最佳食用日期過咗咁嗰啲咧，咁佢就會係2蚊或者4蚊咯。嗰啲都有新鮮嘢嘅咩？冇，但係嗰啲 package 冇嘅，通常係咯罐頭啊嗰啲咯，盒啊。係啦。不過如果話好似以前喺香港街市咁樣咧，咁你平嘢咪就係街市收檔前嗰啲，佢會自動減價嗰啲咯。佢唔會都新鮮嘅貼。你話你去街市，你想揾黃標，佢貼咗黃色利寶落條新鮮魚嗰度。冇嘅，可能個牌換咗10蚊2斤菜心咁樣嗰啲咯。10蚊一份變10蚊2份嗰啲啊。係啦，嗰啲咯。不過而家喺呢度嘅 supermarket 就真係有黃標嘅，但係我哋附近嗰啲真係好少見。你有冇啲咩心得先？黃標你有冇啲咩心得？會唔會話係即係臨收鋪啊？定係幾多點啊？幾時先係最多黃標嘅咧？好啦，我哋黃標轉頭先講下，去到廣告先。撳出街。新 podcast 推介夜間筆記。醒咗仲諗緊嗰幕係乜嘢意思？我係 Willa， 喺呢度我哋記錄夢，亦都記錄自己。 YouTube 同 Patreon 付費會員獨家收聽，英國時間逢星期3朝早11點準時更新。係，我哋翻嚟啦。咁啊，黃標，我有個 friend 係咁樣講嘅，佢話佢有問過嗰啲超級市場嘅人啦，嗰啲 staff 啦，咩時候會比較多黃標？咁嗰個人係真係有答佢啦。佢話佢嗰間係朝早喎，即係間間有分別喎，好似。係咯，有冇話係星期幾嘅朝早咧？應該有㗎。佢有咁樣講㗎。不過我記得我有一次係真係去嗰啲時間去我附近嗰啲超級市場啦，就並一張黃標都冇。不過你又咁講，我又有留意到，我哋最近呢屋企附近開咗間 M&S 啦 Food Hall，咁跟住呢，我哋初佢開嘅時候，我哋就係諗住去報黃標啦，就臨收鋪嗰2個鐘咁樣去啦，咁樣係冇㗎喎，咁啊諗住係咪新開呢？冇黃標太多人買咁樣。跟住再去都冇喎，開咗個零月，跟住咧就發現咧，而家咧我 lunch 嘅時間去咧就好多黃標㗎喎，可能真係朝頭早貼都未定喎。同埋禮拜六一定冇黃標，係啦，即係有個 pattern 可以自己見到。係啊，通常禮拜5會見到黃標，
係嘅。同埋講起黃標呢個引人入勝嘅地方，就係你會成日想去 check 幾時有黃標啦，上同埋癮係啊，即係你會好想明明有啲嘢可能你唔想買嘅，但係咧你一見到佢貼咗張黃色，你就想攞嘅啦。好理性嘅，我覺得呢個 marketing 好犀利啊！仲要咧，標我成日都要咧 remind 自己，一見到個黃標之後，睇翻個正價先，係平20p 嘅啫喎，係啊，咁平爭啲攞咗上手，喎有㗎，真係有啲係咁㗎。同埋有陣時咧，有啲咧，譬如咧yogurt 之類啦，即係你知 yogurt 喺一間超級市場可以有好多牌子㗎嘛，但係有陣時你見到貼咗黃標，哇，好似好抵啊咁樣啦，但係你望一望隔離嗰個 brand。冇貼黃標都平過你貼完黃標，即刻唔係好想買。一樣份量嘅，係，所以真係好成功啦！即係一有黃標，你就即刻已經心動攞起咗，跟住如果你冇睇嘅話咧，就已經落咗答啦。係啊，你黃標你有冇試過聖誕節嘅時候咧？咪聽講咪話會大特價，會好多嘢都貼黃標。你有冇試過去呢個參與一下呢個盛況啊？好似有買到隻鴨咁樣咯。你買到啊？係啊，有啊，真係。你係朝頭早就去排定係點啊？唔使排啊！唔使排喎，即係好似都有幾隻喺度喎。我見過咧，我上網見過有啲片咧係影住咧個天都未光，啲人就即係個鋪啲人就已經排，然之後一開閘嘅時候，佢哋就衝入去爭在未有嗰個反字轉身咁樣走入去嗰間超級市場搶黃標㗎咋。我嗰次聖誕節我都有試過啊，諗住佢應該係臨收工嘅時候，應該啲黃標就有好多咁樣，諗住就可以走入去大手掃貨啦。入到去基本上其實原來已經俾人掃晒啦，剩翻嘅真係唔係好多啦，剩翻嘅就係冇貼黃標噶啦，同埋咧都有冇平但係咧？都冇平嘅嗰啲。咪就係冇貼黃標嗰啲就就係正價有貼黃標嗰啲就俾人搶晒啦，同埋咧佢有啲員工咧會一路攞啲新嘢出嚟嘅，咁嗰次咧追住啊，追住佢貼黃係啦，人嗰次咧嗰個員工咧就係啦，佢咧就一喺佢個後，即係佢嗰個倉嗰度一行出嚟咧，跟住你就會見到佢好似一隻好多人跟住佢鴨媽媽咁樣，鴨媽媽跟住後邊跟住咗好多隻鴨仔，然之後就跟住佢，然之後睇下佢攞住嗰個籃係乜嘢啦。咁幾時 print 貼紙啊？係咪啊？唔係，佢已經貼晒㗎啦，因為聖誕節咧好多黃標已經準備好，已經貼好晒，然之後成個兜咁樣攞出嚟，就諗住放上架㗎啦。我本來都唔知發生咩事，我話第一次參與呢個盛況，好衰唔衰嗰個女仔咧就撞到我喎，係真係撞一撞我，跟住我就唔緊要，哎呀，即刻望一望佢嘅籃究竟係咩嚟啦咁樣。跟住咧，佢係將一隻7蚊雞變咗4蚊雞啊！跟住咧，佢咧一擺低嘅時候，跟住我就即刻立咗一隻雞，然之後我就走去問我啲朋友啦，你要唔要？我哋不如聖誕節咧，我哋食呢隻雞。跟住佢哋話：我哋冇時間食呢隻雞，你擺翻低啦咁樣。跟住之後，佢哋話擺翻低嗰一下，我簡直心如刀割。我覺得好難得，我先攞到隻4蚊雞。咁多人想要嘅雞 ，exactly 咁難得攞到一隻4蚊嘅黃標雞，佢哋竟然叫我擺翻低，天跌落嚟嘅雞，你哋知唔知幾難攞？知唔知幾難攞啊？嗰隻雞，咁你最後冇帶佢翻屋企咧？跟住我到最後我死都攬住嗰隻雞，然之後翻屋企，我擺喺冰格又好，咩都好，開咗佢雪冰佢，咪就係。係啊，黃標真係好正。不過我覺得咧，其實唔止係香港人會咁樣嘅，其實呢度啲人都係咁樣噶。我哋最近去超級市場咧，都好多人係專登去睇黃標同揾黃標咯。都唔係第一日喎呢個。係啊，都唔即係其實打仗，即係俄羅斯打仗開始。係啊，啲嘢真係貴咗好多嘛。咁跟住仲有個阿婆直頭話：呢盒嘢 look so nice 咁樣啦，跟住就放落自己個籃。點解要做一場獨腳戲，跟住先至擺落？唔係咁有陣時方人覺得佢好 cheap 可能好尷尬噶嘛。哎呀，成個車都係黃標喎，淨係黃標成個車，係啊，我唔係因為黃標買㗎，係 because it looks so nice。係啊，唔好嘥嘛，仲食得聽清楚咁樣。除咗黃標呢個慳錢，我知道咧啲人咧仲好中意咧去
Tesco 嗰個 Club Card 啊。哇，呢個幾好嗰個嘅喎。Club 但佢又 Card 又真係幾勁嘅喎，佢嗰個會平即係啲咯。佢平嗰個 range 其實都真係幾大嘅喎，佢平嗰個 percentage，即係佢嗰個正價我又唔覺得佢係特別標得高過人哋好多。又或者係高過人哋，甚至有陣時，但係佢用咗 Club Card 嘅價，佢又真係低一截嘅喎。同埋咧，我又有聽過話 Tesco 咧，佢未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譬如話 Tesco Express 啊、Tesco Extra 啊，Extra 係平過 Express 嘅喎，即係你同一個係啊，即係你同一個貨品咧，真係Extra 係會平過 Express，因為佢個 pricing strategy 咧，Express 嗰條 line 其實係便利店 convenience store 係啦嘅，咁所以咧以前香港都係七仔一定係貴過超市噶嘛，係啊，咁呢一度咧就係一樣咯，Express 係一定貴過 Extra 咯。不過講開 Club Card 咧，Club Card 咧，我反而覺得有一樣嘢幾好用，佢咧咪有個儲分機制嘅。係咁咧，月曆其實咧儲夠100零分咧，佢已經會俾幾磅咯，好似1-2磅，係啊2-3磅咁樣俾你去用咯。咁咧有一個方法儲分係好快嘅，就係洗車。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因為我哋好耐冇洗車啦，我哋為咗慳錢。哦，真係好慳啊！呢個係啊，但係咧要用盡每一個你使出嚟嘅，你自己洗咪得咯。咁咧我就用 Club Card 儲分咯，喺有間叫 IMO 嘅 hand wash， 咁佢就內外洗嘅。咁我耐唔耐即係入邊我都會即係洗埋咁樣，咁就嗰度儲都幾多分噶喎。每一次儲咧可以儲 Club Card、Tesco Club Card 嘅分噶喎。佢洗一次幾多錢咧？ Tesco 嗰度出邊咁樣噶，嗰間洗車嘅係啊，多數都會有 Tesco 就有佢噶啦 extra 咯。咁跟住洗一次幾多錢咧？係啦，睇車嘅 size 嘅，如果 SUV 嘅話咧就45磅好似。哦，咁你就攞到45分噶啦。係啊，內外洗啊。咁你洗3次其實已經有咩咯？已經有2磅洗咯。去超市回贈，我再即係如果你話講洗車，我純粹就試過即係啲 Asda 咧，佢咪有啲自動洗車機嘅，即係洗入去，然之後好似洗巴士嗰啲揈，跟住又吹咁樣，跟住洗翻走嘅。咁當然呢個就唔夠 hand wash 咁清潔嘅，咁仔細啦。咁但係而家其實英國都好興一啲即係自助洗車。即係入錢，然之後噴泡噴水，自己嚟啦咁樣。咁但係我又未試過嘅，我都想試下。我都更正翻頭先嗰間叫 Wave。點解我會醒起呢？因為你講自動洗車呢，又有個慳錢方法。我都有去自動嗰啲洗車機洗啦。我去開嗰間先至係叫 IMO 自動洗車呢個呢，我係買 bundle 嘅咯。月票。佢可以咧，譬如佢咪分級數噶嘛，最平啊唔知幾磅，跟住之後10零磅咁樣啦。如果你一次過買3次嘅話咧，10零磅嗰啲會變9磅咯，9磅一次。咁但係你要買3次。好似以前喺香港做 facial 咁樣喎。係啊 ，facial 嗰啲啊，但係 IMO 應該唔會執笠嘅，因為周圍都係同埋 franchise 噶嘛。咁你買幾多次嘅咧？一買就我多數買3次。係啦，我多數1個月去洗1至2次啦。咁佢係俾個 pass 你咁樣嘅？用個 app。即係唔可以話我同時間有3架車，然後都係 share 一個會籍咁樣嘅咧？都得嘅，你要 pass 到嗰個 app 或者 log in 到嗰個 app 咯，同埋一齊。但係 anyways， 咁但係講翻條數嘅話，咁你14磅變9磅，其實每次洗車已經慳5磅噶咯喎。不過冇辦法，呢個 sector 我哋真係好少接觸到洗車，即係洗車通常一係就自己洗啦，一開頭咁，但係放棄咗之後咧就真係冇辦法啦，即係覺得咧洗完之後第二日又污糟咁，洗嚟做乜？特別而家天氣乾燥咧，嗰啲沙塵其實基本上都第二日就已經再黐晒喺架車度。咁啊，冬天又濕立立又黐晒喺車度，跟住又着屎。冬天濕立立就會落雨洗翻架車嚟。冬天真係洗少啲車喎。我哋盼緊落雨。我哋而家咧係每一年靠 MOT 咧，佢送一個洗車，咁我就有機會洗車。呢個係最慳嘅方法。
呢個最慳嘅方最慳法。咁錢嘅方法 MOT 點都要做啊嘛。係啊，係喎，我哋有洗車嘅極致慳錢法啦咁。似乎呢個英國慳錢大法都有排講啦。有排講，我哋先講咗幾樣啫喎。係咯，係啊。咁啊，但係冇辦法啦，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應該要下個禮拜一再見啦啩。係，下個禮拜一再見啦。下個禮拜一再見。拜拜。拜拜。